IBHK。你依家聽緊嘅係 IBHK 一台網絡正經台。Hello， 我係陶傑，你而家收聽嘅係 IBHK 網絡電台。祝 IBHK 網絡電台講真話、講真相，同埋永遠唔會閂咪。你依家聽緊嘅係 IBHK 一台網絡正經台。Cause this is my life, this is my dream, this is the reason my heart beats. I'd rather fight each day of my life than give up belief. Hi, I'm Kashi Keegan and you're listening to IBHK Radio 2. 與你共存共鳴，同你深深呼吸。IBHK 二台網絡勁爆台。This is my dream. IBHK 網絡電台新聞資訊與國際接軌，逢星期一至日晚上7點到8點。歡迎收聽自由亞洲電台，我係林樂彤。打頭陣 RFA 新聞報導，逢星期三晚 BBC 時事一周，每週轉播英國廣播公司 BBC 粵語節目。各位早晨，呢度係倫敦 BBC 英國廣播電台嘅時事一周，我係關志強。嗱，呢個星期呢，我哋會講 IBHK 網絡電台新聞資訊與國際接軌，貫通7大洲天地線。IBHK 網絡電台，香港人嘅資訊台。地震高崗，一派西山千古愁。門朝大海，三河合水萬年流。股壇天地會，主持二流分析員歌神許志深小 J。逢星期日晚上9點到10點 ，IBHK 網絡電台同你總結一周市況，預測周一開市。本節目只反映節目主持及個別參與節目人士嘅個人意見，與本台立場無關。IBHK 網絡電台現在播放嘅節目含有成人題材，只適合18歲以上人士收聽收看，敬請留意。係，我讀得書少，冇你咁有料，但唔代表冇權發表。怒爆一周時事，真正幫港出聲，幫你出氣。東平洲主持阿東、林康正。喂 ，Hello， 各位大家好啊！又嚟到星期二晚上8點鐘嘅東平洲啦，係由呢個東平洲頻道同埋 IBHK 聯播嘅呢個東平洲節目。咁大家見到啊，呢個畫面，我好拍檔，正翻咗嚟啦。好嘢！我想問下你想點喎？點解我想點啊？好多人問你想點喎，點解問我想點咧？冇理由。你問下先。個 promo 有陶傑㗎，你係咪證明啲咩先？你係咪撐陶傑先？我不嬲撐陶傑，撐到連嘢都冇得做，要嚟到 IBHK 做呢啲就人所共知㗎啦。所以佢成日咧即係專登玩嘢喎。冇錯啊！阿 operator 咧即係兼台長阿 Kelvin 就成日玩我嘅。所以你知唔知上個禮拜嗰個 opening 嗰個係邊個？唔知啊。係你個親家黃成智嗰啲。咩黃成智我 friend 嚟啊？係你老友嚟㗎，係啊，係嘛？咁啊，所以即係我啊，梗係撐陶傑啦。所以就嚟到呢度。我撐阿蕭生喎。我知你撐蕭生啊，你去咗低俗添啦，都係撐蕭生啦，都係撐蕭生係嘛？好嘢，蕭生好嘢 ，Band Hill 好嘢，我哋唔好成日 spin 呢啲嘢啦，過咗好耐㗎啦，我哋第3集喺呢度做啦，仲講嗰啲嘢，我第1集啫，我明，我之前嗰2集聽唔到啊，係點解咧？因為我即係佢嗰邊咧，唔知上網全部 video 播唔到啊，屌你慳錢啫嘛，你冇嗰啲嚇。即係播唔到全部一個機會，冇理由西班牙搞到咁嘅。即係雖然西班牙呢個地方嗱，首先即係同網友即係講下先啦嚇。咁啊，林康正咧就卒之咧就喺呢個西班牙食完好西，舐完好西，咁就翻到嚟。唔係太好啊，唔沖涼啲人。你又知嘅？係啊，嗰啲你舐嗰啲西都係你女朋友嘅啫。唔係啊，即係你女朋友唔沖涼係咪咁？唔係咁，佢翻學噶嘛。係翻學就唔沖涼。咁佢翻學咁即係咁，我去見識下唔同啲即係西班牙人啦。你見識咩西班牙人啫？即係你見識西班牙妹啫嘛？即係乜都見識下。咁有時問咁，冬天都咁臭，原來佢哋話即係佢哋地中海啲人咧，就2日先沖一次嘅，就唔係日日沖嘅。
哦，於是就咁咯。係咁你即但係運動就日日做，得涼浸咪日日沖。做完運動唔沖涼，咁樣 hea 2日。係啊，係啦，然之後咧就中間會同呢個佢哋啲男朋友搏嘢，係咪咁啊？唔係即係做運動嗰啲，做運動係啊，即係你明唔明白？即係我話咁都得嘅咩？跟住去廁所咧，係唔洗手咯。我初第一次我好奇怪咩啊啲。我去廁所即係側邊人有廁所啦，個個唔洗手得我洗嘅咧。跟住我問我條女啦，跟住話係啊，呢度啲人咧女仔都唔洗手去廁所。唔係啩？係即係唔係要唔知大定小添喎，真係。即係有啲咦咁啊，同我哋即係鄰近經濟發達地區嗰啲人民，即係都有啲相似喎。差唔多，不過你話鄰近個地區咧，其實有啲城市咧係好乾淨。我前2個星期有個 friend 啦，佢話去完重慶，佢話薄熙來真係掂。重慶嗰條街都話乾淨過你香港咯。唔係我唔知真定假啦，係啊。唉，總之你強國嘅嘢總有水分㗎啦。喂，咁點啊？阿正咁啊，我諗好多網友都關心你嘅去向啦。有人關心我啦咩？有啊，啱啱即係尋日你又亮相咗喺呢個低俗頻道啦嚇，已經有網友就話對你好失望啊，又話有一個啫嘛，唔係佢話睇出我表情黐線同你好熟啊。不過我本來我想爆佢嘅，不過即係呢度有啲女士，我唔方便講粗口，我先唔爆佢嘅。係啊，係咪呢度雜雜地嘅？因為即係你知我咧，即係任何人對任何人咩評價都冇所謂，即係佢自己觀點。但係你唔好將你哋個人嘅私怨或者你嘅睇法就夾硬塞落我身上。即係由當年嘅消亡嘅分裂到依家，即係你唔好塞落我身上。唔通阿邊個之前佢你徒弟阿全民最風騷咁同依家阿 Kelvin 嘅關係有少少唔同，唔通我哋唔過嚟啊？係咪先？唔會咁噶嘛？唔係有啲人真係咁諗㗎，即係你知啦，網上啲人門戶之見又大，傻私怨又多，好多私怨㗎嘛。你諗下，我哋講就係從來都話要撇開門戶之見啊，即係講嬲不搞私怨，撇開門戶之見。講咗咁耐，係咪先？係咪先？既然會有一啲係即係所謂嘅東平洲嘅聽眾，即係你點睇？其實我知冇所謂，但係你唔好夾硬呃落你身上，呃落我身上咧，我就起火啦。係。咁我覺得正假，又唔使起火嘅。不如咁啦，你簡短下，同我哋啲即係東平洲嘅網友交代下你嘅動向啦。你有咩打算啦？你離開咗迷 X 啦，又離開咗迷啦，唔使迷 X 就離開咗迷啦，又離開咗 Burn the Hill 啦嚇。Burn the Hill 即係咩？燒山咯。咁我冇離開佢啊！你冇離開佢啊 ？OK， 咁我不嬲。你冇離開佢，你咁樣叫唔係離開佢？你起人飛腳喎！而家我點起佢條飛腳啫？你直情唔撈啊！起人飛腳又話人哋唔幫你，又話成啦。Anyway， 我冇話佢唔幫我啊。OK，咁啊唔好講嗰啲衰嘢啦。咁嚟緊我哋向前做啫，因為我唔中意，譬如即係成日喺嗰邊俾啲花生友話你寫呢啲嘢唔啱，我話俾蕭生聽，我好煩啊嘛。不過嗰邊啲花生友啊，真係好鬼死戇居嘅，即係花生友就戇居，即係花生友真係有問題嘅，即係話即係非敵即我，二元對立。我已經講咗，我喺東平洲節目講咗無數次，各位香港人就要丟棄呢個二元對立，丟棄呢個標籤效應，丟棄呢個非敵即我呢啲咁嘅思想啦，大佬，大家有獨立思想、獨立思考，唔該去睇下啲事實係真定假，或者冇錯好多用好多個方法去睇一件事噶嘛，即係唔係淨係話三言兩語，佢一定佢離開咗咁樣咧，佢就一定係過對家，你唔做無線就一定去亞視，你一定係敵人，係走狗叛徒，即係 two 咁樣，即係冇理由咁樣啊嘛，做人咪咁啊嘛。萬依文同陳慧都可以過無線啦，係啊，冇所謂嘅，即係人有獨立思考啦，人有自由意志啦，咁即係我同阿正都有自由意志嘅，咁啊唔係話佢做低俗咁有乜問題啫？咁一樣可以做東平洲噶，係啊，係咪先？我唔會就好似某啲台嗰啲人咁樣，我一定要你只能夠喺一個台嗰度做，即係我唔會做呢啲嘢噶嘛，大佬。網台而家我唔知咩台嗰個係。嗰個我都唔係好記得啦，不過有啲女仔咁樣同我反映翻啦，我收到風。女仔啊，靚唔靚㗎 ？Receive the win 啊，你都識嘅。係咩？我唔知啦。但靚唔靚啊先？唔好再講 inside joke啦，如果唔係我哋變咗，我唔知你講邊個女仔。如果唔係我哋變咗雪梨日報嗰啲咁樣節目，或者係橙皮書嗰啲啊，大佬。橙皮書是但啦。哦。喂正翻咗嚟咧，我舒服啲啊，因為之前2集我自己。之前你做咩唔請嘉賓啊？費事請啦，即係請到臨急臨忙咁樣，有啲人又話唔中意聽左膠，有啲人又話唔中意聽本土膠，有啲人又話唔中意聽塑膠，我都唔知點樣交啦呢樣嘢，係嘛？咁啊，不如唔好煩啦，自己練下，自己一個人做節目，自己控制下個節奏同時間。初初佢哋都係嘅，係啦，咁不過就
真係比較辛苦。你一個人做節目咧，即係個 energy 係需要即係好大啦。咁同埋你一個人做節目咧，會飛嚟飛去。不過我咧即係話飛咧個思緒，即係我飛嚟咗一排啊！呢排對香港發生啲咩事先？你冇理由唔知嘅，即係你冇理由唔知嘅。咁喂，咁你身在西班牙，咁你每日都有上網啦，睇 Facebook 啦，我見到你。咁你想講邊樣先啦？而家香港搞成咁，不如講下港大。你有乜感覺咧？即係離開咗一排，再翻到嚟，你有啲乜嘢最大嘅感覺咧？唔想翻嚟咯，係嘛？係。即係或者係有冇啲樂不思蜀啊？如果我係西班牙人就好啦，Español 即係咁樣，即係好。即係我又唔會話我西班牙人就好，但係翻到即係依然都係，即係個心情都比較沉重啲嘅。係邊樣嘢令你最沉重咧？即係邊樣嘢沉重啲？即係到氣氛咯，即係其實即係嗰邊就 happy 啲嘅，即係可能即係嗰邊我本身又唔係對嗰邊時事都好熟啦，可能嗰邊即係如果我住落咗熟咗係即係知道都唔係太好嘅，但係即係香港俾我氣氛係窒啲啊，窒息啲嘅，即係好似話港大佢又咁係咪先？喂，李波啲事件我驚噶嘛，你驚你唔使驚，真係你未去到李波嗰個層面，雖然你講國情。好多網民都知道，驚啊！就係話歷史哥講國情係可以話堪稱係網台界嘅國情專家嚟㗎啦嘛。喂，你諗下之前我都係好似做李波呢啲嘢啦嘛，咁做下我就即係去到一半係我老細就少少驚，就轉咗退風太，我先過咪做國情啊嘛。咁發覺話，如果當時我哋冇轉到咧，其實繼續揭露。因為當時我哋即係我做緊我唔講唔開名啦，亦都係出唔少呢啲書啦嘛，亦都係有出習近平㗎嘛。有一日喂，佢連員工都有事喎，係咪先話咁咪我？所以咧，你知唔知啊？我真係擔心你嘅正。我真係有擔心你喺西班牙，我點知你會唔會俾人用自己嘅方式進入咗大陸㗎？話你成日搞啲國情又揭露，國情又又新知舊聞咁樣，又寫咁多平時喺迷米又寫咁多以前寫咁多嗰啲國情嗰啲嘢，你都唔知係咪有線人俾料你，然之後就用自己嘅方式進入咗強國㗎大佬俾人喺西班牙夾咗佢㗎。即係其實如果用筆名咧，我唔講叫咩筆名仲多添，都係喺大陸嘅網站。你仲要喺大陸網站有寫嘢，即係嗰啲反共嗰啲網站。所以咧我知道有中聯辦嘅朋友會可能聽呢啲節目啦。所以呢，揾佢先。所以我跟你說，如果要抓人嘅時候啦，就抓他，就不關我事啦。唔好搞，我講港文嘅啫。佢又講國情。就算捉我去巡城監獄算，我要學阿周生咁咧。以前阿楊君如佢男朋友唔記得叫咩阿首富啊，即係要有啲紅酒啊，飲下龍蝦食下都 OK 嘅。你想得臭美啊！你仲想去巡城監獄，好撚高榮耀啊！好啦，喂，咁我哋吹廢水咧，通常都吹7-8分鐘先嘅，10分鐘先嘅。咁好啦，咁而家嚟啦，咁第一樣嘢我哋梗係跟進翻個罷課事件啦。都唔罷咯。係啦，咁而家就冇罷咯。罷課咧就啱啱就梁麗國就尋日啦就宣布咗即係暫停呢個罷課啦。咁旋即就令到網路界都好多人批評啦。佢都好慘，因為即係你要講，其實唔係佢一個人決定，係成個罷課委員會，而入邊係有唔同嘅人。但我見到言論就係因為即係佢宣佈啊嘛，就好似佢話事，亦都將啲罪名全部擺喺佢身上，我自己覺得係唔公平嘅。咁亦都好多人可能未知，即係標題黨啦，就未睇內文，就唔知道其實嗰個罷課委員會係其實係大家集體學生嘅決定嚟嘅，就並唔係有個大台説了算嘅。咁點解講到大台呢樣嘢呢？咁就要講翻上個禮拜二包圍李國章嘅事件啦。咁上個禮拜二亦都係東平洲節目嘅時間啦。咁亦都即係講緊嗰陣時咧，係有一班學生係包圍咗校委會嘅，即係喺校委會嗰個沙宣道嗰度嗰樓下就聚集咗喺度啦。咁而亦都係包圍咗啲校委，唔俾佢離開嗰個校大樓啦。咁就發生咗一個即係集結嘅事件啦，亦都有一個即係包圍嘅行動。咁而呢一個行動裏邊咧，我就8至9做完節目，就本來就諗住唔上去嘅。即係本來諗住食下飯算啦嚇，即係天氣又咁凍係嘛？咁但係咧，我哋就當時就即刻收到即係通知啦，話警察就開入
呢個校園，係啦，咁我哋就即刻，哎呀唔得啦，即刻由觀塘就即刻飛車上去香港大學啦，咁就參與咗嗰個集會。咁我哋上去參與咗集會咧，一直至到差唔多凌晨2-3點鐘嘅，即係一直喺沙宣道。哇！咁當晚嘅情形就非常之凍啦。首先個環境係凍到癲，因為嗰個位咧，沙宣道佢集會嗰個位咧，其實啲風係好大。集會當時有幾多人先？嗱，我哋上到去嘅時候咧，嗱，我上個禮拜節目講啦，晏晝冇人嘅，其實即係晏晝4、5、6點正常啦，係冇，完全係得個小貓三幾隻，唔知廿有都唔知有冇嘅。即係其實香港集會都係咁喎，係永遠係放工之後先開始多人。係啦，咁嗱，我哋9點大約10點鐘到上到去港大嘅時候咧，去到沙宣道嘅現場嘅時候咧，我哋其實咧就見到其實都有成200-300人嘅，差唔多係近200幾300人喺度嘅。咁而當中咧，除咗學生之外咧，亦都見到一啲本土派嘅朋友嘅身影啦。亦都有啲即係一啲平常活躍於社運嘅人士咧，其實都喺現場嘅。咁當中我哋上到去嘅時候咧，就發生緊一個事件嘅，就係圍住紀文鳳唔俾佢上救護車嘅事件。咁我哋經了解咧，就知道好唔人道啊！又唔俾救護車開入去，又唔俾紀文鳳走。嗱，當時嘅救護車入咗去嘅，入咗去一半，即係啱啱喺個閘口入咗噶啦，即係架車喺個閘門口停咗喺度。咁因為好多人包圍住，到喉唔到肺喎。係啦，好多人。你又知我節目明明就呢幾個禮拜都講得好正經，你翻嚟又加啲鹽花落去嘅呢個人好正經我都咩到喉唔到肺啫？你講乜嘢啫？你入唔到咁樣嗱，咁啊真係出邊喺出邊停咗咯。咁而好多人就包圍住，當時係包圍住架救護車，亦都包圍住紀文鳳，就唔俾紀文鳳上救護車。點解咧？因為佢哋當場嘅會眾，即係我即刻詢問佢哋咩事啦。咁我揾到罷委會嘅人問啦，原來咧就係佢哋懷疑紀文鳳又插水唔舒服，然之後咧就 call 救護車嚟，於是咧就啲學生就見到佢圍住佢，就唔俾佢走。太暴力啦！就話佢根本係插水，根本就冇事啊！因為現場咧佢仲喺度揶揄緊啲學生嘅，咁就話佢根本上係冇病冇事啊，濫用就話佢指責佢濫用呢個救護資源啦。你學生冷血啊！係啦，人哋暈低都唔俾人上救護車啊！呢啲係我樓下個師奶講啦，全部係 anyway， 即係好多謝阿正提供呢個市民版嘅一個咁嗱，當時就圍住佢，咁我就你知啦，即係控下噶啦嘛。咁啊問到罷委會紀文鳳你都控？唔係控紀文鳳啊，控啲會眾啊，係啊，你咁鬼煩嘅。咁啊，紀文鳳咧就見到佢就被包圍啦，亦都其實就真係唔係有咩事嘅。咁而會眾其實咧嗱冇大台㗎嚇，嗱當時只係有一張凳仔，有一個大聲公就係罷委會嘅，但係離開嗰個圍嗰個地方好遠㗎。咁其實圍緊嘅人咧係未必聽到罷委會嗰啲人嘅發言㗎，好笑啊！即係成件嘢咧冇溝通嘅，一路包圍住架車。包圍住紀文鳳，但係咧包圍前排嗰啲咧同後排嗰啲人係其實唔知做乜㗎，包括我喺後邊，咦圍緊邊個啊？圍緊邊個？大家就咁樣傳言過嚟啊，咁樣亦都冇一個整體行動目標，到底係咪嗱講就話要逼紀文鳳翻去對話啦，逼就話話佢嗱你可以翻去休息啊，我哋要同你對話something like that啦，但係其實大家又唔係去緊呢個路向嘅喎，唔知冇方向嘅喎，到底俾唔俾架救護車走褪翻出去咧？唔知嘅喎，即係你咪大家根本上係茫無頭緒、茫無方向嘅一班群眾就圍咗喺度。咁你冇大台就咁噶啦。冇錯啦，呢個就係冇大台嘅問題，亦都冇人去做中間嗰個 negotiator， 或者係咩叫 negotiator？ 就係話到底件嘢個導向係點咧？如果個目標係要拉翻紀文鳳翻去嘅，咁第一件事係咪要褪走救護車、趕走救護車先噶嘛？係咪？然之後用群眾你拉翻阿紀文鳳翻去，逼佢翻去對話啊嘛？應該係咁嘅，但係冇人去做呢啲嘢嘅，係啦，大家就唔知頭唔知路。例如咦左邊唔夠人啊，我點樣通知啊？大家叫人去左邊又唔去嘅喎，你明唔明啊？好古怪啫！大家唔知，大家喺度圍嚟做乜？圍爐取暖咁好似喺度。咁亦都好搞笑，亦都有路俾佢走喎。即係其實大家圍下咧，無端端喺包圍嘅途中，但係突然間大家即係又唔知點解佢俾佢走到喎。上咗救護車喎，好好笑喎！即係呢件事。咁呢個就係冇指揮啦，冇一個冇大台咧嘅一個問題咯。即係大家唔知做乜啊，或者冇溝通添，完全冇溝通，可以話係零溝通。左邊就算唔好話遠啦，唔好話指揮同執行嘅人溝通啊，甚至自己喺包圍嗰個途中，左邊個堆同右邊個堆都冇溝通。但係當時你見唔見到阿紀文鳳？
睄到下，但係最好笑係唔知點解紀文鳳咪攝咗走喎。佢唔係同埋我最興嘅一樣嘢就係話，佢暈咗都可以走。唔係我最興嘅一樣嘢就係話有三樣嘢我幾興嘅。咁嗱開始咧其實警察咧就喺架救護車個車頭嘅右手邊枕咗一排差佬喺度嘅，係啦。咁嗰度咧就顯然係少群眾嘅，係冇群眾嘅。係有一個根本上係一個缺口嚟嘅，咁我都當中我都入啲人過嚟話，喂有差佬啊，喂呢度佢可能喺呢度走到啊，結果佢真係喺呢度走到啦。咁但係啲人咧見到差佬係唔撚埋佢嘅喎，因為即係見到差佬係驚嘅喎，唔驚嘴搏你啊嘛，大佬胡椒噴霧啊！喂，問題係你而家有個 action 要做嘅時候，你點解你點可能咁驚？咁會唔會咁始終紀文鳳唔係佢哋最終目標？第二個唔係李國章。係啦，跟住無端端咪就係放走佢咯，唔知點解放走咗咯。係前後又冇溝通，左右冇溝通，大台同前面又即係嗰個冇指揮冇剩嘅，咁所以唔知點解啲會眾圍下就圍甩咗佢啦。即係見你能力都比較低。所以你放咗紀文鳳，其實個 action 就失敗啦。即係你嗰個即係嗰度啊，你係想圍紀文鳳要拉佢翻嚟啊嘛。咁你俾佢走咗上咗救護車，咪失敗咯。好啦，當救護車走嘅時候咧，其實有個位係所有群眾衝晒出，諗即係喺度擁嘅，同警察又推撞嘅。其實當中係有好大嘅空間，可以大家擁晒出去沙宣道嘅。啊，擁咗2個、3個，即係啲本土派嗰啲啊，即係大家知道，即係我都認得呢樣。好啦，咁差佬即刻喝啦，捉翻去，即係推翻佢翻去啦。啊，衝前嗰幾個衝咗前。點解後邊嗰啲群眾全部企晒喺度喎？你明唔明啊？即係大家係但係爭咗包對花生咯。係啊，爭就係啦，冇撚錯啦。即係有好多人其實就即係講就兇狠嚇。好啦，而家衝咗出去有缺口啦，就碌撚喎。即係包括我啦，我冇話我好用啊。即係啲人成日 share 毓民9秒9，咁你都要學下佢先得㗎。冇撚錯啦。所以咧嗱，你 share 文就可以9秒9，但係你跑嗰時到你需要跑，啦你又唔跑。所以想點啫？即係呢樣嘢，我成日都譴責嘅。如果我嗰2、3個人，你哋企喺度，佢做咩啊？係咪？係啊！你泛民坐喺度做乜嘢？你班飯桶企喺度做咩啊？你班泛民喺度做乜嘢？即係咁樣，毓民係要咁樣。所以其實同毓民嗰個情形係一模一樣嘅。即係毓民喺立法會裏邊其實做同樣一樣嘢嘅。行咗出去，喂，近代何時啊？屌你老母出去做嘢啦！屌嗰班泛民坐撚晒喺度。其實in some way其實等於啲港豬。即係等於當日嗰啲群眾，永遠都係嘅。其實我哋嗰日去香港對中國嗰場波散波嗰陣時都係㗎啦。有班差佬咁撚聽差佬話嘅，差佬叫你去左，你又去左；去右，你又去右嘅。你唔係應該同差佬對峙嘅咩？係嘛？即係你咁嗰日又唔需要。即係 something like that 啦。即係有好多人就話：哎呀，衝啦！即係乜啦？去你去我去。話而家好搞笑，原來我以前都信你去我去嘅，即係話例如要針林康正哇大隊衝出去，我哋衝出去就真係會有人衝出去，我以為係咁嘅，淨得我咯。但係原來咧，而家從事實證明係林康正衝咗出去咧，就淨係得林康正喺出邊俾人拉嘅啫，後邊嗰班咧就。唔會，佢事後會 Facebook share，哇！佢好慘啊，點係會喺網上面撐你嘅都係，所以咧，即係呢樣嘢咧，我就亦都係第一樣嘢睇得到㗎啦，亦都係即係一個冇大台或者冇溝通，其實喺一個抗爭嘅運動裏邊，其實係有問題嘅，即係上次大圍亦都係咁啦，即係大圍亦都係咁，即係火車站群龍無首啦，亦都去嘅群眾唔知可以做啲乜，或者唔知應該做啲乜啊，因為香港人未去到一個即係可以。有一個自發力咧，即係大家去知道做啲乜啊，嚟到嗰個現場就知道做啲乜。嗱，我覺得俾啲時間啦，咁又唔係全部 negative 嘅，咁俾啲時間，可能遲啲冇大台又形成咗另外一種力量咧，我唔知。咁總之呢幾次即係無論喺大圍啊，無論喺維李國章嘅事件啊嘅情形底下咧，我都見到群眾其實係即係冇嗰個，你話冇大台冇領袖咧，其實係有問題喺度。即係亦都大家需要檢討。即係可能咁遲啲，即係可能佢唔需要大台方式咧，都演變到即係一種咁就好啦，咁就最好啦。咁嗱，我睇下幾張相先啦。咁啊，好大都影咗啲相啦。我開翻嚟 AirDrop 先。而家咧呢度咧有 AirPlay， 有冇拍片啊？係啦，我要睇翻，應該冇拍到片，有冇咧？希望播到片啦嚇。咁啊嗱，我哋好多其他嘅相。哇！咁多嗰啲咁嘅相嘅。
咩啊咩相啊？你講乜嘢？我見到有啲肉色嘅。而家大家各位聽眾見到嘅咧，就係咧有其實喺呢個衝出馬路放救護車走嘅時候咧，亦都有人受傷嘅。其實亦都唔止一個群眾係受傷嘅。而咧呢個受傷嘅群眾咧就聲稱就燉親腰骨啦。呢個其實就係救護團嘅朋友嚟嘅，係啦，一位即係比較成熟啲嘅女士啦。我諗你都識嘅，好似叫劇姐。哦，係。咁佢就唔小心咧，就喺因為好跣㗎，嗰度其實又凍又跣，咁佢就跣低咗。咁呢個係救護員幫佢治理啊。咁佢之後都送咗去醫院嘅，係啦。陰公。係啦。咁呢度亦都係有啲片段啦，希望播到啦嚇。明白，好嘅，好冇？深呼吸，冷靜啲，唞啖氣。係啦，咁啊呢度有啲即係有啲對視啦，咁啊亦都係一啲群眾嘅對視啦。咁呢個應該係圍緊佢嘅時候嘅一啲片段。咦？要拍乜嘢？我見到你啲科技，我都唔知咩嚟嘅。太黑，係唔好意思啊。咦？呢度應該係有啲。嗱，呢度就係衝咗出去啦，係啦。其實咧喺呢度咧，如果衝咗出去咧，坐咗喺沙宣道靜坐咧，成個行動就自動升級噶啦。但係我唔明白點解會即係冇呢個 action 啦，大家冇呢個想法咯。即係你俾我咧喺嗰個位咁好嘅機會咧，其實如果想將個行動升級，逼翻啲校委咧，我覺得係應該坐出沙宣道。但係當時你有冇呼籲啊？我點呼籲就冇咪冇成。屌你把口噶嘛！我側邊拍緊嘢，你見唔到咩？我而家好中意用我呢部金色嘅 iPhone 拍嘢噶嘛，你知道啦。金風。好啦，亦都有其他嘅片段啦，係啦。呢度係圍緊紀文鳳嘅時候。嗱，當時李國章係喺邊啊？喺大樓裏邊。係啦。呢度係當時即係一啲學生嘅圍緊紀文鳳嘅時候嘅圖片啦。嗱，呢度其實咧，想俾大家睇，其實現場其實都有幾多人嘅，其實200-300人喺個門口嗰度，係啦。咁大家都見到啦，都有非常之，佢哋係圍緊一架救護車嘅，係。咁嗱，呢個比較歪啲啦，呢個即係大家見到其實都相當之群情洶湧嘅。咁咧，即係見到呢個群情洶湧咧，我就想打岔少少啦。其實我當場咧，我就問過係得。OK， 好彩係你呢張相啫，我冇其他相俾你咩啊？放心啦，係呀，好煩啊！你林邦正咁其實咧，我哋當場我就問過一啲罷委會嘅成員啦，我就話：喂，你哋個罷課好似搞得好曳喎，冇人參與，即係開頭得300人，之後第一日大會，跟住即係好似反應麻麻地啦個罷課嚇，冇乜人響應咁啦，咁。佢哋話咧就即係佢親口答我啊，各位罷委會嘅同學，佢就話：而家啲學生根本都唔知道罷課嗰啲冇用啦。你睇下今晚一有圍幾多人，即係一話包圍嘅，即刻好多人。即係其實佢嘅意思係，其實而家啲年輕嘅學生已經係唔相信你嗰啲和理非非嘅罷課啊、靜坐啊，即係基本上嗰啲冇市場。但係其實罷課唔係冇用嘅。罷課都係睇人數咯，係所以就話其實啲人唔肯出嚟，好大程度上即係覺得呢啲咁樣嘅嘢冇用嚇。但係一包圍咧，啲 action 咧，即係有 action 嘅嘢咧，佢哋就湧晒出嚟。咁最尾個包圍算唔算成功？所以咧，其實呢個包圍咧，我話俾你聽，喺無論任何嘅標準底下，都係完全失敗，係完敗嘅。可以話俾你聽係完敗。即係如果你俾我睇啊，如果你冇一個罷課係多人嘅罷課後邊咧，即係其實呢個包圍喺唔會太成功，就等於譬如我哋要衝擊。如果你冇之前一個係20萬人嘅遊行、10萬人嘅遊行咧，其實你個力量係冇咁大。即係大家明唔明白？即係有好多嘢就唔係單一事件我睇，喂，我哋包圍還包圍，罷課還罷課，其實有好多嘢係稱不離砣，砣不離稱嘅。即係大家要明白到就係，喂，呢一個抗爭唔係單一個單一嘅事件，係好多嘢可以夾埋一齊做。亦都喺呢度已經睇到啲嘢咧，就係話其實
好多人就話嗰陣時一發生呢個李國章事件、陳文敏事件嘅時候就話，梗係要罷課啦。點解即係網上面好多輿論啊，就話喂罷課啦，點解唔罷課啊？甚至你即係好似台灣咁樣，立法院塞住個門口，唔好俾人翻工啦，係啊，係即係罷課啦，點啊？嗱，所以但係好多話唔好即刻罷課嘅言論就話唔夠文氣啊，唔夠文氣。嗱，而家今次幾時都唔夠啦，幾時都唔夠啦嚇。OK，咁喺呢一個行動裏邊咧，我哋見到其實頭先阿正講得好啱啦，就係其實要去到滾到一個點，有啲 action 先可以 launch 嘅，就唔係你真係鳩搞就可以得嘅。即係同埋，如果我話你咪塞住門口，即係好似戴耀廷、陳文敏就表示過係即係唔好罷課嘅，即係唔合時機嘅。咁你其實你可以同佢哋扯貓尾，喂，依家唔係戴耀廷、陳文敏想罷課，係啲學生塞住門口，咁佢識做㗎啦。即係有時即係大家可以諗下，即係啲嘢可以變下，就唔係咁死牛佢一邊頸咯。係，不過即係今次講呢個話題好似講長咗啦，唔緊要。咁我哋基本上轉頭翻嚟咧，我哋繼續講下呢個事件之後呢個禮拜嘅發展。對於中意旅行嘅人嚟講，旅行嘅意義就等於人生嘅意義。旅行嘅時候，你所見嘅人同你所見嘅事，都係你人生值得回味嘅記憶。好旅人，一個節目，讓大家分享唔同嘅旅行故事，細味每一段嘅難忘經歷。IBHK 網絡電台逢星期三晚10點至11點，法拉 Jackie 好旅人。咁我嘅電話旁邊接通咗陶傑先生，你好。我覺得呢個5000萬呢，當然佢話法律冇問題，但係而家有好啦，電話旁邊有公共專業聯盟嘅莫乃光議員。咁呢個當然好嚴重啦，睇下你從邊個角度去話點睇啦。唔係我逼佢，係冇辦法。佢每一日都要盡力去完成佢嘅功課。咁你日日咁樣跑，我冇得休息，長嘅咁，佢都會喘噶嘛。為民喉舌，仗義執言，81924481熱線開放。IBHK 一台逢星期五晚上10點到11點，歌時的烽煙四起。喂，搞乜鬼坐到成尊佛咁啊！咪嘈啦，冥想緊啊！哇，會唔會出事㗎？有冇鬼㗎？呢啲叫冥想靈性修煉。其實靈又點知講鬼咁簡單啊？從生靈到心靈，從科學到神秘學，從怨靈到神靈，甚至從一點水點到一個宇宙。靈似是虛幻，卻其實同我哋息息相關。靈識解密，同大家探索種種靈嘅奧妙。逢星期一晚上11點到12點 ，IBHK 第2台，一切由零開始。你依家聽緊嘅係 IBHK 一台網絡正經台。大家好，我係民主黨立法會議員劉慧卿。你而家收聽嘅係 IBHK 網絡電台。我喺度鼓勵年青人多啲關心社會事務，但係我希望你哋係用和平、理性、非暴力嘅方法去表達你哋嘅訴求。你依家聽緊嘅係 IBHK 一台網絡正經台。Cause this is my life, this is my dream, this is the reason my heart beats. I'd rather fight each day of my life than give up and leave. Hi, I'm Kashi Keegan, and you're listening to IBHK Radio 2. 與你共存共鳴，同你深深呼吸。IBHK 2台網絡勁爆台。This is my dream. IBHK 網絡電台現在播放嘅節目含有成人題材，只適合18歲以上人士收聽收看，敬請留意。本節目只反映節目主持及個別參與節目人士嘅個人意見，與本台立場無關。係，我讀得書少，冇你咁有料，但唔代表冇權發表。怒爆一周時事，真正幫港出聲，幫你出氣。東平洲主持阿東、林康正。咁啊，喂，大家好啊！翻嚟第二節嘅東平洲啦，咁啊要交代一下嘅，今晚嘅節目就唔係
live 嘅，大家年近歲晚挨年近晚嘅，係啊，好多即係呢年夜飯要趁佢哋未回鄉咩啊嘛，探下佢啊嘛。你講啲嘢都冇人明嘅咩？未回鄉，邊個未回鄉？你自己又翻咗嚟鄉下啦。上邊啲人佢未回鄉咯。咩未？通常走啦嘛，即係上邊叫春節啦，我哋唔叫我哋農曆即係新年。係。咁嗰啲人要搭火車走啦嘛，嗰啲服務啲人。係。不過尋日喎搞笑喎，廣州就滯留喎，成20幾萬喺即係火車站周圍咧，塞住晒。係。OK。犀利真係。咁啊呢啲強國嘢我哋唔好理咁多住啦。咁啊可能上一節咧就講開話罷課啦，咁即係當晚嘅一個包圍嘅行動啦。咁包圍行動之後其實就好多迴響。我自己覺得你哋俾人對指示嘅，一定係。係啦，咁咧就係余若薇定梁家傑，梗係一睇就知道。定係黃毓民？我呢啲。定係陶傑、蕭若元？仲有冇啊？總之係俾人佢指示㗎啦，噏得出就得。所有嘅嘢都係俾人煽動㗎，係嘛？啊，真係我其實俾人操控。其實我吸咗毒，我一定係吸咗毒，係啦，唔止俾人指使，唔止公民黨指使我。我自己當晚仲吸咗毒，吸咗咩毒咧？就吸咗思想毒，吸咗環視毒，嗰啲思想毒啊，吸毒都夠膽死講嘅，邊個吸毒夠膽死講咧？咁當然啦，呢段咁樣嘅經典嘅片段咧，就都一定要播一播嘅，真係仲打直播片真係，喂 ，OK 喎，點解？咦，整唔到嘅即刻，咦係咪冇聲㗎？係。哎呀，唔小心整到啲咪要交俾 operator。嗱，即係你又講吸毒咧，我記得以前一個人叫羅范椒芬，咁佢就有啲老師咧就好似食白粉咁樣會食上癮嘅。係啊，咁當時咧俾人傳咧，佢就有個即係戰友啦，叫李國章，佢兩個真係襯喎 friend 嚟嘅，一個講吸白粉，一個講吸毒，估唔到即係佢兩個對思維咧都係差唔多。好搞笑喎！呢個 air job 咧，即係永遠都係打唔係呢個 airplay 咧，我唔知咩嚟，打直嘅啫，唔會打橫。我淨係點算啊？咁唔緊要啦，我淨係知咩叫 air supply。而家咪播唔到 anyway 啦，唔緊要啦大家都其實呢個禮拜都耳熟能詳噶啦，都唔使俾花生李教授出嚟噶啦。咁啊，好彩我就通常都係早有準備。但唔知佢執呢個嘢之前，佢有冇用下腦咧？好明顯就冇啦。嗱，我哋重溫下佢搞笑即係超級正嘅言論先啦嚇。佢咧就話李國章咧就話佢哋背後係咩人呢？一個咧就話即係講嗰啲罷課委員會嗰啲人係咩人呢？佢哋咩人呢？一個咧就係梁家傑嘅 intern 梁麗君，佢連人哋個名都噏撚錯，所以可能其實佢講唔知邊個會眾。所以我只噏錯啦，我成日噏錯李國寶啦，李國寶。咁啊出嚟話要罷課嘅上次冚唪唥係公民黨所以係公民黨喺後面搞事事關陳文敏做唔到，佢哋想擺入嚟做嗰個位。即係我呢一句説話去幫人申冤喎。你點解唔提埋民主黨？係咪同民主黨死咗先？當卿姐死喎，直頭係啦，豈有此理啊！咁啊，另外一個非常之勁嘅語錄就係校友有17萬人，得4000人去投票，即係有3%嘅人，即係30%啦。佢講就講30%，數都計撚錯，跟住就話應該係3%嘅人反對我。但係如果倒翻轉嚟講，係有97%人係對我冇意見嘅噃，就係呢個周融式嘅言論嚟㗎嘛。即係呢啲係屬於佢智慧咯，即係等於喂，如果你50萬人上街，就650萬人佢未上，都係咁啫嘛。即係特首有689票，689票當選，即係有690唔知9萬咁多人係其實係反對佢噶嘛，係嘛？即係呢啲咩撚嘢邏輯？呢啲係白痴仔邏輯，中聯辦嘅邏輯。但係佢白痴，呢啲係最戇鳩嘅中聯辦邏輯，即係嗰啲芝麻綠豆官，大陸嘅狗官，芝麻綠豆最戇鳩嗰班人諗出嚟嗰啲嘢嚟嘅。喂，佢唔戇鳩，上面點樣揾佢做呢個位？係啊，而家越拆越上位。即係好似陳健波啊，佢之流全部都係咁啦，啲智慧同埋你即係有啲嘢好撚憤怒嘅，即係話有賊入屋可唔可以當唔關我事咧？呢個係你私人地方，係咪唔得咧？所以你依家譴責警察係唔啱嘅，唔該你反省下自己所講嘅嘢真係。但係啲賊喺邊？即係港大學生入翻港大，原來係賊嚟。唔係佢自己係賊，可能忘記咗。咁佢唔係佢呢度係解釋緊警察開入校園嘅理據。佢最令人氣憤嘅，講呢樣嘢唔氣憤，係佢無端端質問佢個記者，話我唔該你反省下，即係佢問佢叫個記者反省下。我屌你老母，你有乜撚嘢權去鬧傳媒啊？你係邊撚個啊？
你天王老祖啊，傳媒都鬧無端鬧個記者叫我反省，咁你幾撚時反省下李國章係嘛？但係佢鬧得啱喎。你明知我李國章弱智啊嘛，你仲問我呢啲問題？咁啊係咪先啊？要我出醜啊？啊！你真係心清眼，係咪先？梗係嬲啦，係咪先佢？咁啊亦都即係佢講啦，嗱呢個吸毒論又好撚正啦。佢話啲學生咧係有理念，係想做得好，但係好似中咗毒咁，一個人吸咗毒，做咗唔理性嘅嘢，你梗係要譴責佢㗎。啱喎，所以我哋咪譴責佢哋國章。係咯，佢係吸撚咗毒咧。但係我哋亦都要諗清楚，係邊個供呢啲毒俾學生嘅咧？嗱，當晚混亂咧，完全同校委會係冇關係嘅。呢個係馮同學自己俾假消息俾啲同學，跟住公民黨泛民喺出邊慫恿啲學生去暴動。哇！我屌呢啲指控真係精神病人先信。即係如果你稍為對呢成件事係有斗零嘅理解，你係唔即係呢啲係400% 嘅 bullshit。即係當然啦，佢專登點解要講公民黨咧？可能都係想即係借機影響下啲選情啦。至於你公民黨喎，新界東補選喎，即係可能有少少咁嘅背後嘅計算啦。第一，第二就係點解佢咁急躁咧？可能其實佢趕住 DBC 接女啊。係咪？你班學生圍住我阻住我接女係咪？咦？李國章條女係邊個啊？我唔記得咗，40幾對幾歲 DBC 佢講啊嘛。王烈哇！佢70歲噶咯，溝40歲啊！係。爭30年喎，冇所謂啊！楊振寧都係咁啦。哎呀，原來你臨老入花叢啊，李國章！哎呀，我雖然扮而家先知，但係其實一早知啊。邊撚個中咗毒啊？你係咪中咗條女毒啊？係嘛？70幾歲人為老不尊，教壞子孫，就係你呢啲咯，冚家產，屌你老母，李國章！係啊，傻於我70幾歲，我溝18歲啊嘛。如果我70幾歲，40幾歲咧，弱智佢都。佢你就知啊！如果我係李國章70幾歲，都溝到個40幾歲，我仲做乜撚嘢講大校委啫？我去溫女算啊嘛！係咯，你仲喺度講埋實嗱，其實咧，綜觀佢呢幾個言論咧，你見到嘅成日有嗰個脈絡，即係佢嗰啲嗱，例如背後有人指使啊，學生係受到唆擺啊，吸咗毒啊，文匯報嘅讀者冇撚錯啦，完全就係文匯報嗰啲咁樣嘅嗰啲咁嘅論調嚟嘅，成個嗰個抹黑嗰個手法，嗰個低手段嘅程度，手段之戇鳩，手段之低下，其實就係中聯辦平時嗰啲咁樣嘅抹黑手段，即係平時叫周融出嚟做嗰啲嘢，叫阿傅振中出嚟做嗰啲嘢，叫嗰啲咁嘅柒頭出嚟做嗰啲嘢。而家你李國章，你顯赫世家，港大校委會嘅主席、行政會議成員，你竟然去做啲咁撚樣下九流嘅嘢，即係竟然同陳正深爭飯碗，仲傅振中爭飯碗。係嘛？你見到佢講嗰啲嘢，四大家族嘅成員，四大家族嘅陰公。你淪落到咁，你醜唔撚醜啊？李國章，喂，李國寶啊，即係嗰時有啲人會讚佢，咩有時李國寶啲言論咧都會係幾挑機下對呢個政府。喂，但係李國章咧，即係完全爭好遠喎。你仲話沙皇，我真係聽到沙皇，我真係核撚突啊！係咪先？仲要前中大校長，即係咯，即係佢嗰啲嚇，即係仲要前中大校長一個所謂教授。你睇下你呢啲讀乜撚嘢？數學都未識，讀屎片啊！數學你都計錯30%，我唔屈佢呢啲嘢啦。但係你唔使屈嘅係真嘅。即係你話唔係最爆笑嘅係話，你話公民黨喺背後煽動學生，我唔該你醒下啦，李國章。你而家知唔知道乜撚嘢世界啊？如果公民黨泛民能夠主使到啲學生，令到啲學生集結，唔好話300個啊！你試下有冇30個學生去聽公民黨同聽泛民之笛？唔係咯，計埋啲義工都唔夠啊！你真係戇撚鳩啊！真係，即係叫你聽東平洲多，叫你聽多啲網台㗎啦，唔好話淨係聽東平洲。或者睇下林康正寫啲書嘛？屌，真係弱智條友，唔搞傻咧！即係你咁樣賣廣告咧，你需唔需要俾翻啲廣告費我咧？叫咗你，我唔該啊！李國章或者其背後嘅團隊嘅智囊，甚至係中聯辦你哋，我唔該或者政府嘅智囊，我唔該你聽多啲年輕人嘅聲音，你唔好咁撚脫節啦，冇撚人信噶。你話公民黨喺背後煽動，真係笑到我死。你嘅理據係咩啊？哦，我見到余若薇有參與，屌後尾核突啦！余若薇咧就話：屌我6點走咗咯！嗱呢一個咧，我又咁你唔好話教協。我見到咩嘅喎？喂，我見到阿葉建源喺個示威現場嘅喎，係咪？咁你唔好話教協喺背後操盤，係嘛？喂，嗰度咩人都有嘅喎，
係嘛？我見到本土派啊，我見到個四眼哥哥喺度㗎。咁你唔好話又話本土派喺後邊操盤，你應該如果 in 啲嘅，你應該話佢哋全部都係熱狗。我覺得咁樣係最好嘅。你唔認你熱狗，你就係熱狗。係啦，因為熱狗嘅審批權並唔喺黃仁達嗰度嘅，唔知喺邊度嘅。即係我都俾人話過熱狗嘅。喺網民度嘅，你都係熱狗嚟㗎，全部都係熱狗嚟嘅呢個世界。哇！如果你話李國章，你話佢哋係熱狗，我覺得勁喎，李國章好嘢喎，你呢個抹黑手段高咗喎2.0喎。你話公民黨泛民喺背後喺度操盤，真係笑撚到我嗰日跌撚咗落地啊！即係笑撚到跌撚咗落地。喂，達東呢下咧，我反而同你意見有啲唔同。我意見我覺得呢下算高喎。點解算高咧？即係頭先我講咗少少原因啦。點解專登係話公民黨咧想影響佢選情啦？冇撚錯。咁當然你專登講公民黨咧，即係唔會親你呢邊嘅選民係唔會信你嘅。但係有啲親你呢邊嘅選民話唔得喎。呢班公民黨搞震，我哋一定要出嚟投票投民建聯、投周浩鼎，係啦，即係會係即係有少少吹票。咁而且如果你睇翻公民黨嘅對答咧，我自己覺得公民黨都有少少落咗啲陷阱。譬如余若薇就話：喂，我5點走咗咯。梁家傑好強調我唔喺現場，但之後就冇嘅，即係去到呢度就 stop 嘅。即係其實有少少你問我啦。公民黨無論余若薇或者梁家傑嘅回答係少少劃清界線嘅 feel。而我自己認為，你根本係唔需要同呢啲行動去劃清界線嘅。雖然佢冇直接，但係有間接上。如果俾我啊，我會點樣答啊？哎呀，最衰我當日唔喺現場，最衰我當日5點就走咗。如果唔係，我就會見證住紀文鳳啊點樣去扮嘢，連夏姐啊都唔俾飯盒你啊！我會見證住啲保安點樣去打學生，我會見證住李國章點無賴。但唔係啊，即係呢種無論余若薇或者梁家傑嘅答案俾我即係感覺啦，其實係唔好啦，即係有少少同當日嘅事件劃清界線。我所以話你都嘟嘟地嘅，係唔高啊！佢哋係即係林康正，你真係嘟嘟地嘅。哦，即係你撐佢如果識咁講啊！佢如果識咁講啊，即係掂咗啦，咁就唔使好似今時今日咁樣啦。嗱，我嘅睇法咧同你好唔同啦。我覺得有啲古靈精怪嘅。嗱，你嗱講真係唔關你事喎。嗱，我喺現場，我就喺現場。就算葉建源好，佢基本上都冇衝擊嘅，冇行前嘅，佢匿喺度取暖嘅啫。匿喺最後。哇！你見到佢個樣，你都算勁。葉建源我識噶嘛，即係本身你知我多咗交朋友啦，係嘛？咁啊，所以我都同佢即係吹過兩嘴咁。咁葉建源係應該喺度嘅，咁佢都係代表校友關注組嘅。咁但係佢一班尊貴嘅議員啊，梗係唔會同你。佢喺現場都算好噶啦。但係咧，我哋睇下佢嘅回應咧就好撚。佢話要告誹謗嘛。佢冇話告誹謗嗰下期啊，我就係覺得。即係可咁佢唔可以直接告啦嘛。係邊個唔可以直接告？即係葉建源咯。葉建源就話告誹謗係啱嘅。嗱，我支持佢講呢樣嘢嘅。咁但係咧，你話我覺得。余若薇佢哋嘅回應就話佢含血噴人啊，嗰啲咁嘅言論咧，而唔係直接去譴責李國章，譴責同埋否認啊，佢冇否認啊，你明唔明？成個公民黨佢冇否認過呢一個指控嘅喎，咁你唔否認係咪即係照單全收為咗新東嘅選舉？你要答我，你要答公眾。呢個好嚴重嘅，呢個係好嚴重嘅事嚟㗎。如果你係照單全收嘅話，我話你撲街唔家產。呢個根本上如果你點會係公民黨主事啊？點會係咩啊？佢冇否認佢係咪主事，佢即係話含血噴人。你含血噴人好似電視劇咁，咪即係否認咯，係嘛？咁你話我食飯多過拉布嗰啲嚇，係咪即係係咪？我唔食飯係咪拉布？啲唔係呢個邏輯嚟㗎嘛？你又犯咗邏輯陷阱啦。你食唔食飯咧？咁樣人哋問你拉布，你話食唔食飯？咁你即係我拉布等於食飯啊嘛，係咯，咁唔係咁樣嘅邏輯嚟噶嘛，即係唔係話含血噴人，我就話即係此口否認，你係一定要否認，如果唔係你就即係承認，好啦，怪啦，跟住點解個劇情發展係馬斐森要寫封信，寫一封公開信，而係俾 OGU 嘅，俾余若薇嘅，係咪？咁多個黨，咁多個公眾，你唔寫去報章，係咪？你唔寫去其他嘅有影響力嘅人士，或者寫晒 CC 俾所有人，點解你淨係寫俾余若薇？係咪？咁即係咪大家好似屌女英我有啲 one two 扯貓尾，係咪？一個就變相承認係我搞嘅，係我搞出嚟嘅。嗱，如果咁樣咧，咁啊好撚大鑊。公民黨我覺得誠信好撚，即係好撚差。我覺得呢樣嘢，即係我自己覺得好差咯。明明呢個係罷委會搞出嚟嘅嘢，嗱，所以咧我哋又再
推敲落去啦。我哋呢啲OK 陰謀論㗎嘛，再聽下你啲所以咧陰謀論先成日就係梁麗國就做發言人啦。咁我嗰邊嘅即係根據我邊嘅資訊咧，即係我咩叫我嗰邊嘅資訊咧？就係大家都知道我係港大校友啦。咁我亦都同校友關注組裏邊好多 core 嘅 member 係識㗎啦。而雨傘運動嘅時候，我亦都同學聯嘅人係識㗎啦。即係阿周永康佢哋成班咁樣，即係好多呢一啲嘅人物啦。咁據我所理解咧，佢哋咧成日都喺背後會話梁麗國個人有啲怪。點解？義方個人有啲怪。嗱，點解咧？我就有少少嘢嘅，即係例如嗰陣時，阿周永康同埋阿 Lester 佢哋係壓力好大噶嘛，即係去到一個即係要睇心理醫生嘅位。係咁咧，佢喺後期即係佔領差唔多後期咧，義方係完全唔理嘅，即係啲嘢係變得好快嘅，佢亦都沉寂咗好耐㗎啦。喺呢一啲運動喺雨傘之後，又唔可以話有問題嘅。Anyway 啊，咁喺沉寂咗運動好耐，即係好少已經蒲出嚟。點解今次呢個罷課佢係蒲出嚟罷課咧？嗱，大家記得我哋去禮賓府示威即係阿叔示威事件啫。我哋成班又話去禮賓府又話抗議陳文敏嗰次嗰個遊行啦。咁咧我就見到馮敬恩嘅，我叫 Billy 嘅。咁我仲鬧佢，即係我仲兜面鬧佢話：你做咩唔搞罷課啊？乜啊？佢都知唔以對。嗰陣時記唔記得佢話而家罷課唔係時機，又話唔會搞罷課，又話唔好阻撓呢個港大嘅運作㗎嘛？係咪？咁點解突然間會有個罷課出嚟嘅？好突然嘅喎，咁所以好多人就覺得呢個鬼鬼地喎呢件事嚇，呢件事本身鬼鬼地。咁而家又好似同公民黨有啲裏應外合，好難令人哋即係我呢啲陰謀論咧就懷疑背後係咪有啲 one two 嘅操作喺度咧？咁我唔知啦。但係我自己覺得即係無論係咪陰謀論，如果你最尾肯搞罷課，我唔理係梁麗國搞又好，罷委會搞又好，馮敬恩都搞都好，其實我都支持嘅，即係只要你有 action 就 OK。係呢個不嬲都係我立場嚟嘅。咁而家咧就 what's next 咧？咁罷課就完咗啦。罷委會亦都即係大家經過決議咧，決定就暫時唔罷課落去。所以咧今次咧呢個成個罷課行動加埋包圍咧係以完全失敗告終。你動唔到佢半分半毫，動唔到李國章一分半毫嘅，亦都俾佢咧就可以借到呢件事咧去向一啲無知者或者係社會上邊一啲即係唔係太理時事啊製造咗一個而家啲學生咧，其實係被煽動啊、暴徒化，港大獨立思考咧，港大好多人俾泛民煽動啊，即係其實跌翻落去都係泛民，其實係搞屎棍，即係呢一啲咁樣嘅簡短結論、簡單結論裏邊，而呢啲人。而呢啲製造呢一啲輿論或者製造呢啲咁樣嘅資訊嘅機構，好明顯就係以呢年齡一直操控緊香港嘅輿論，或者操控緊呢一個大氣氛嘅一班人。咁呢班人到底係689及其團伙，係同埋呢個中聯辦嗰班人去做嘅呢啲咁嘅愚民嘅政策嚟嘅？其實係我覺得係同出一轍嘅，整個效果。所以你話李國章入港大冇政治任務咧，我打撚死都唔信㗎啦。當然啦。而家佢仲要講埋啲政黨啊咁樣，而家係邊個帶頭喺大學搞政治？唔好再話人哋咩大學你唔可以政治化，唔好大學搞政治。而家係邊一個帶頭喺大學搞政治啊？係你啊，梁振英！我屌你老母！689係你帶頭喺大學搞政治啊！你唔好再誣蔑任何人，唔好再含血噴人。係你帶頭喺大學搞政治，你擺李國章入嚟就係搞政治，冇得講，啱唔啱啊？爛咗張台屌！咁不過唔含血噴人嗰個就唔係梁振英啦。係，喂咁啊，我哋講下李波啦，不如係啊，轉下個話題。邊個李波？我成日睇咧，啲人依家睇話咩嘛？李波同桂民海係同一個人嚟啊嘛，係咪啊？即係後尾變成咁啦嘛？嗰個故事，李波即係桂民海，不如5個人都係同一個人，係咪佢哋嗰啲你知好流噶啦，咪咯，咪流到咧，即係我成日問，喂，你係桂民海咪就係，咪住先。但係突然間，如果我拍條片咧，可能下條片咧，我件衫變黑色嘅，可能會頭髮就疏咗。我似啲喎，覺得係，即係我似啲。爸爸死的時候，即係我哋唔應該。即係我好心，佢哋揾翻阿霞姐咧，去教下佢哋拍片。我講過㗎，我東平洲講過㗎。屌你老母，衫又可以，即係呢啲係俾人一眼就揭穿，同埋做新聞啊！即係話佢撞死人，咦一度問係咪先？即係連到
桂民海、桂民海，你全部你都唔夾下啲資料先嘅，係呢啲即係你做都做到，連 GDP 嘅數字都可以做到咯。咁我年齡數字、人名你都做唔到啊！唔係，所以咧即係唔使即係懶成咁。你呢個即係回應已經係你離開香港去西班牙之前㗎啦。咁一路嘅發展大家都知道啦嚇，越做就越錯，越錯越衰啊！咁亦都不過總之佢係唔會放人㗎，亦都係唔會放人啦。咪最好笑喎！中國公安話佢哋係自由同埋舒適啊，即係你又唔係秦城監獄係咪先？你話秦城監獄，我信咧係咪先？即係喺阿周永康隔離佢間房呢，我信啫係咪先？咁啊，即係最新嘅搞笑，即係亦都知道佢5位人士亦都未必能夠翻屋企過年啦。咁呢個亦都好傷感。咁所以咧，即係要講嘅就係嗱，最新近呢，入境處處長陳國基咧就表示啦，入境處咧一直有配合警方有關銅鑼灣書店負責人李波失蹤嘅調查。佢重申啊，香港永久性居民出入香港必須使用指定嘅管制站啊。咁但係咧，其實咧佢就話如果咧佢唔知個言論好笑啊，即係佢話其實就冇呢個即係冇證出境都可以，即係人佢話香港人有自由嘅有出境嘅自由。咁但係佢咁即係點啊？唔使帶回鄉證都即係走得到嘅啊！即係坐啲洗頭艇咁樣又走得到嘅。即係你啲海關費嘅。係，即係原來咧，就基本上原來唔使海關喎，即係原來搞咁耐，咦？咁你阿陳國基、阿陳關長，咁你即係唔使做咯，你明唔明？早講啦，唔係我隔離屋啊，嗰個人啊要背住老婆偷食啊，俾人 keep 咗個回鄉證就冇得翻去啊，原來唔使啊，不嬲唔使噶啦，只要早講啊嘛。你冇好朋友提示你嘅咩？唔兩聲短信冇提我咧，同埋嗰個培青社唔提我咧。係啊，唔記得提你咯。培青社仲衰喎。仲係真係東莞，你誤導啲人上去東莞，而家東莞係冇雞叫啦，屌你老鼠，即係玩嘢啊你係咪先？你又知東莞冇雞叫嘅？啊，培星社啲人同我講啊嘛。哦係咩？哦，我問下你知唔知點解咋？我以為你西班牙原來唔係經香港翻嚟，西班牙直飛呢個由邊度走嘅你？馬德里係咪？係咯。由馬德里原來飛緊咗去深圳，再上咗東莞洗個頭先，跌落翻嚟視察過嗰啲。但我見到有個人個樣有啲似吳良星咯。邊個？係我隔離房嗰個咯。喂，唔係啊！我見到真吳良星添，我冇影到相，即係雖然即係冇圖冇真相。影佢做咩啫？唔係，因為早幾日我入咗馬場啊，吳良星係坐隔離台，好笑。你咪輸咯，見到光頭仲唔輸啊？唔係個人，我真係輸到撲街唔家產啊！屌吳良星個光頭，原來斜撚住我，撲佢個街。點解嗰日輸馬就係咁撚樣啦？屌你屋企隻馬跑第6，跑第8，屌佢老味，原來就係嗰個吳良星嘅七頭坐隔離，撲街冚家產。佢仲要坐隔離不特止，我都忍唔住。我媽就話喂。唔係，我妹話俾我聽，講吳良星嚟嗰個網，哇！屌你真係洗頭艇喎，屌！我想衝出去過去屌鳩佢嘅。唔會，我淨係跟住，唔係我下次帶埋我去。唔係我媽就拉住我媽拉住我。哎呀，你唔好搞事啦！呢度馬會嚟㗎，咁樣嗰啲，即係咁樣，我唔搞啦咁樣。但係我臨走咧，好多人唔忍住，廢人廢佬呢啲咪垃圾，立法會垃圾咁，即係都嗰啲即係死剩把口嘅，跟住我媽都一路行一路鬧，哎呀好心你唔好咁啦咁樣，會聽到嘅應該啊。咁如果咧，聽到啦，即係如果吳亮星嗰個四眼仔鬧你嗰個咧係我係阿東啊，記緊住我啊。係啊，你搞佢輸馬，係啊，搞撚到我輸馬。咁咧就亦都非常之搞笑啦，即係呢個咩入境處嘅處長啦嚇。咁啊陳國基啦多次重申啦嚇，警方仍係調查中嘅。咁大家咧亦都即係好似完全係有啲唔知點嘅，即係唔知點，唔知好似不知所措咁啊！你見到即係成個香港特區政府好似不知所措咁樣，係嘛？即係你呢單嘢好明顯，你就係根本係牽涉到即係幾條人命，我唔該你真係做下嘢啦啊！不如講下7大宗教文告啦喂。即係今日嘛。係啦，咁你又信咩宗教㗎？阿正基督教咯。我信耶穌啦嘛，你睇我啲行為舉止都知啦。係咯，係啊，愛人如己啊嘛，咪咯，博愛啊嘛，我見到你所有嘅女性，但係你男性又唔係好愛喎，我見。要男性唔需要我啦嘛。咁但係你明明你嗰個教係咁啊，你揾到嗰篇嘢未啊？有冇揾到啊？有冇揾到啊？我哋又要揾一揾嗰篇嘢出嚟，係要阿 Kelvin 幫手揾啦。係啦，今日嘅7大宗教文告啊，我淨係記得嗰篇嘢咧，入邊有幾句嘅。第一，我成日話要百業興旺，係7個宗教唔知6個定7個都係咁樣講嘅，即係喺呢個同埋要致力經濟建設，即係全部都係咁，即係唔係講一啲好即係大家要好靈性啊，定唔知乜柒啊，定好佛性啊，要好頓悟啊，唔知點啊，全部我以為
咦梁振英咁快發表呢個新春賀詞嘅？係點知唔係喎，係六大宗教。係，喂，有冇嗰篇嘢揾到啊？即係如果係我睇嗰篇嘢，我明明 share 咗喺呢度喎，唔知點解啊！即係而家我都係呢個即係電腦盲，今日又冇助手咁樣即刻揾到啲嘢。平時咁助手，今日就冇助手。好咧，揾唔到嘅都係，真係對唔住啊！真係咁啊鬧小羊我屌！呢個我自己覺得又冇乜退到鬧，即係話你堂宗教對領袖。唔知係領袖定係咩名詞啦，即係你好將你自己好似變咗一啲即係經濟嘅官員去發表嘢，我自己覺得係即係你搞乜春啊！屌你老鼠，你開玩笑，你去拍王晶嗰套咩賭城風雲10啦。係咁咧，睇下呢個聽下七大文告啦，我哋睇啦，有圖有真相嘅，立場新聞。整走呢個先，好啦。咁6個宗教領袖咧就嗰個座談會啦，大家睇個圖都見到啦，睇啲樣先啊。咁咧當中咧就係有光頭咯，有個係啊，當中有佛教、天主教、基督教、道教、孔教同伊斯蘭教嘅主要團體。伊斯蘭教你都敢發表呢啲？問過 ISIS 先。冇錯。咁於喺1976年咧就即係開始㗎啦，呢個即係每年大家都會即係見一見㗎啦。咁嗰個文告咧就冇嗰個文告。咁其實有咩簡介啊？佢哋係咁嗱，佢哋咧就呢一個文要傳達和諧穩定嘅信息原來話係要咁先。嗱，其實咧佢有幾樣嘢嘅，佢就呼籲都係啲年輕人咧就唔好俾網上啲嘢影響到啦。即係唔好聽咁多啲咩東平洲呢啲啦。係啦，吳人呢就極需團結力量，化分歧為合作，互相尊重包容，達至共融互信，保持社會穩定和諧。但係而家問題係咧，佢成個文告裏邊點解你唔同一啲當權者？即係你點解唔叫當權者去聆聽市民嘅？咁不嬲你睇下由吳宗文啊、蘇永智啊、佛教佢邊啲全部其實抗保羅嗰啲，全部係佢啲人嚟㗎啦。係，所以即係全部做晒啲狗啦。點解我要攞呢樣嘢出嚟講就？六隻狗嚟啦！呢啲咩宗教領袖啫？六隻係披着唔同宗教嘅袈裟嘅狗嚟啫嘛？呢啲咁我唔敢講到狗啦，但係即係狗都不如。係咁，所以即係呢啲光頭狗嗰個呢個翻嚟啦，道教狗挑嚟老鼠。係咁呢啲，即係呢啲人點解佢哋成日叫啲話年輕人要咁，年輕人要咁，你呢班人咪脫撚晒節啦！你知唔知道而家點解啲年輕人會咁啊？係因為你個濕鳩689政府啊嘛，係因為你個濕鳩特區政府啊嘛，你唔同佢哋嗰啲人講，你唔講剝削。你唔譴責嗰啲有錢人剝削啲窮人係嘛？要啲窮人瞓隧道，然之後仲要洗隧道。梁振英算啲咩人？啲堂宗教領袖同李國章一樣，自貶身價、自貶地位，去做一啲廢柴嘅狗。屌你老鼠！呢啲真係哇！你真係口牙無恥到不得了，就話呢6大宗教嘅領袖。係，所以咧，其實而家即係而家雨傘過後咧，我唔該所有嘅網民或者網路上面嘅同志，大家真係唔該清醒一啲得唔得？仲有你下次話叫啲人唔好上網，你點名話叫啲人唔好聽東平洲啊？你老鼠真係東平洲係要聽㗎，你明唔明啊？咪佢點咗名先多人聽啊嘛？又係喎，竟然唔點名你老鼠，我哋最撚反動㗎啦！話俾你聽嗱，係啊，一點話你老母，係咪先？我而家屌你老母689，係啊，我而家點樣？同埋點啊？你6大宗教領袖老母，你下次唔開我哋名咧，我繼續屌你老鼠。唔好鳩屌啊！我哋而家個節目好多即係斯文人聽㗎。我好斯文。你要鳩屌，你去鳩屌嗰啲頻道嗰度鳩屌，你去鳩屌嗰啲頻道一個禮拜有4日俾你鳩屌啊！咁但係你喺呢個我哋咁靚仔又咁斯文嘅即係 IBHK， 我哋又唔好鳩屌咁多啦。即係我想講一啲，即係其實雨傘之後，其實689而家係為所欲為，我哋全敗㗎，我哋全部輸晒㗎，係咪？政改輸晒啦，Hong Kong U 陳文敏嘅委任輸咗啦，咁而家李國章嘅委任輸埋啦，而家佢摁腳喺度做緊校委主席啦，係啊，創科局你以為拉布成功咗啊？失敗咗啦，又整咗個創科局啦，港珠澳大橋啦，我見過，我真係見過，即係嘛？港珠澳大橋，你又話點樣拉布，又話點樣成，又過咗啦，全部過晒㗎。咁啲泛民唔肯拉布嘛？嚟緊高鐵，嚟緊三跑，係咪？
幾多嘢啊！佢而家係為所欲為啊！咁我哋可以點咧？係咪？即係佢而家為所欲為，根本上你哋所有嘅行動全盤失敗，所有嘅反抗行動全盤失敗。唔好話議會內外啦，全盤失敗。有冇諗過有乜嘢方法可以解決而家呢個困局啊，大佬？可唔可以坐低大家研究下點樣去解決呢個困局啊？嗱，嚟緊網路23條，係咪？我睇個勢，雖然有3關要闖，又話點？你見到啦，其實喺港珠澳大橋同埋高鐵，佢基本上財委會又好，公務小組又好，佢全部嗰啲主席係可以屈機止步噶嘛，拉乜嘢啫？係咪除咗拉布之外就冇其他嘢咧？係拉布係必須嘅，亦都我呢度即係對於人民力量同埋呢個社民連咧，同埋呢個黃毓民議員咧，係予以肯定嘅。咁嗱喺呢樣嘢咧，我又想講少少，即係好似上次港珠澳嗰單嘢咁，毓民衝咗出去，係嘛？起樓啦，泛民你仲等乜嘢？喂，真係嘅，而家好多人就真係好暴力啊！即係衝擊議會，我唔做啊！而家冇辦法啦，你拉布有效咩？你拉布冇效啊！失敗咗啦！幾年前得嘅嘢，而家唔得啦。咁點啊？咁係咪要有啲即係新嘅辦法啊？係咪搞多啲裏嘅外合啊？係咪點樣啊？即係係咪堵塞出入口啊？不過你問我你明？即係你衝好啦。當你衝出去嘅時候，義憤填膺衝出去嘅時候，我唔係話衝出去一定啱啊。但係你先唔好譴責衝出去先。我最見到即係有啲議員亦都即係好搞笑，衝與唔衝之間就坐咗喺個樓梯度，唔知係做乜㗎啦呢啲議員嚇。有啲議員咧直情泛民嗰啲仲閪啦，即係坐撚晒喺度又唔知做乜。試下 Facebook 嗰度講，係啦。咁你有咩時候你講乜撚嘢啫？因為戇撚柒 Facebook 咧有啲網民咧講得幾撚好嘅，有啲網民其實講得幾撚好嘅。你去羨慕太陽花革命啊？你去羨慕人哋台灣有得選總統啊？屌你老味！你記唔記得80年代台灣個議會日日打交㗎？次次打交，我哋嗰陣時有冇攞翻出嚟講啊？你攞翻啲新聞片出嚟睇下。呢個唔係我講啦咩？羨慕論，咦係咩？係你講，我對唔住，我講咗你啲嘢添。唔緊要啊，我都係網民嚟啊，係嘛？你都係網民係嘛？係啊，你知名網民喎。唔係，係。所以即係而家嗱嚟緊嘅版權修訂條例啦，網路23條咧就肯定即係而家唔知點樣。即係你班泛民會，你啱咪話拉布冇效嘅，但拉布已經係 level 1，啲泛民連 level 1都唔做嘅時候，撲街你真係。就係 full time out 啦！屌！即係呢啲人冇議會裏邊又話不合作，又話成，你做嗰啲乜撚嘢啊？你做得好唔好啊？做得唔好啊嘛！嚟緊新東嗰個補選，你唔好再叫含淚投票公民黨，我寧願真係唔撚投，都唔會含淚投票。第一，你從來冇拉過布；第二，拉布以外嘅抗爭你都冇做過，我就知你同啲建制派夾埋去編監表防止流會，就係咁啫。原罪啦，但係即係過咗去啦。但係問題係，我唔理以前點樣啊，但係我唔該你有冇辦法啊？係嘛？我哋只能夠即係我哋做普通網民市民，我哋只能夠好現場支持。你要有，我俾有你，我自己我慳我自己一個頭。但係問題係，你議會裏邊有乜嘢其他嘅不合作運動又好，點樣又好，有冇啲即係大家係要做嘢㗎？係嘛？唔係話我喺個鏡頭面前我扮發言拉布講完，就算毓民都係㗎，即係我鬧埋毓民添嘛，你衝咗出去咁。咩？佢港珠澳都冇拉布喎佢。係啊，咁點啊？係啊，毓民咁你衝咗出去咁點啊？你做唔到個效果出嚟㗎嘛？係咪？咁有啲人又好笑啦，即係少少傷啊，即係俾保安喐咗少少，又話去醫院驗傷，即係我覺得呢啲真係核突嘅。即係又唔係啱嘅，我自己覺得。咁你係幾個保安夾住佢，咁我自己覺得啱嘅。唔係我好目標為本，可能即係我比較實用主義多啲。唔係我都好，我不嬲係好欣賞嘅，即係嗰位議員，即係我係欣賞嘅，即係唔好 don't get me wrong，即係我係好欣賞嗰位議員。咁但係而家就係話點樣可以去阻止呢啲惡法通過？有乜嘢辦法？係嘛？亦都話埋你啲網民嚇，唔好淨係掛住聽東平洲啦，要 action 嘅時候就要 action 嚇。即係唔好淨係喺網上面打老飛算啦，冇得打㗎啦！呢啲係真係要去現場。好啦，咁做得邊樣啊？大家個無力感好大，我知個無力感好大。咁但係無力感之餘，即係我唔希望，我都希望大家即係唔好指意人哋會帶隊，唔好指意乜嘢啊！有個日期時間就聚出嚟，或者 whatever。即係我見到係好冷清，即係無論喺港大現場。都係得個300-400人，但係港大有9000人，係咪？去到反23條版權修訂條例嘅現場啊，得一班即係嗰班比較年紀比較大嘅人士嚇，冇後生仔嘅，冇人嘅其實個煲底冇人，咁點咧？你哋幾時諗住係咪睇住香港淪亡咧？嗱，我就希望大家好地真係
李國章話齋反省一下。嗯，即係我自己都要，即係我冇話我啱啊，我冇話我啱啊，大家反省一下。好，我哋可以為香港做啲乜嘢？好，今日嘅東平洲時間又差唔多啦。好，下個禮拜再同大家見面。咁咧係，下個禮拜再唔同。下個禮拜因為係年初二嘅，好，我哋喺呢度咧就拜個早年啊嘛。係，好啊，咁啊，正先啦，唉，恭喜發財，利是到來，見到我就派利是得噶啦。OK。真係呢啲咁嘅人渣，新年係咁噶啦，渣呢個真嚟係。嘅。唔通聖誕節，唔通你叫你派張聖誕卡唔使，新年派利是夠。啊，咁啊，我咧就恭祝大家都係後年就心想事成啦，啊，身體健康啦，最緊要都係689快死啦，亦都咧最後兩句好緊要嘅就係城邦建國，香港獨立咁樣要講呢啲係嘛？係嘅咩？唔係啊，主要亂笠嘅啫。OK。咁啊，希望啊各位啊啲即係啲賤人就快啲死啦嚇，咁啊咁啦，係好啦好啦，係咯，完啦。OK，咁啊咁啊過住元年，後年再見。拜拜。你依家收聽緊嘅係 IBHK 網絡電台。